正，我哋雞王嚟㗎，你問我食雞就得㗎啦。女嗰啊，冇彎啊！我哋剪到。OK 包，OK 包。點解我哋同人做嘅嘢你哋唔接受？啊，愛知道誒。我好加油㗎。係咪？早晨啊！喺度鬧嘅。可以。雞係分出嚟浸啊，有啲熟有啲唔熟啊。啲雞又大細，咁細又有，咁大又有，咩款頭都有嘅。做緊我哋嘅雞粉豉油，每日去整啊，每日做一批啊。得得得。呢個短殼啊嘛，係真嘅嘛！依家人哋出邊脆完雞髀最少14、15，我哋話賣11溝，我個雞髀冇咁樣賣㗎。唔好講你諗住你有錢，你食雞髀有冇啊？我賣得平係有我原因㗎嘛，我大聲得起你嘛。賣晒係先數。呢個有微喐啊！呢個唔係我哋，其實我係用雞湯煲嘅。煎湯啊，同埋啲雞飯入邊嘅湯水全部我落晒咯。謝謝。呢啲唔靚嘅用我咯，唔係你十出嚟好噴啊，唔好用。我呢個肉比較唔好食，我哋賣貴啲，攞靚啲嘅豬肉嚟做嘅。你賣平冇用喎，一分錢一分貨噶啦。幾時？呢個係滑雞咯，呢個雞通常都係後生嘅人多，佢哋唔中意食硬硬。如果冇得選擇，佢哋只食脆雞嘅。每日都賣晒，唔夠賣嘅。
個個都話皮又愛靚啦，又愛點又愛點，到時候佢哋一整爛晒咗，咁邊個仲有黑仔嚟幫你買咧？係咪？真係做每一樣嘢嘅細節啊，真係可以做到好足嗰隻，又唔可以錯，係咁噶啦，人民嘛，我為人民啊，人人為我啦。嗱，好似而家我咁樣沖咗係咪啊？一陣間我開翻細水咁咯，哇！一陣間你浸出嚟嗰啲雞啊，特別正。而家係掛雞嘅時候啦，你當個雞沖咗涼過後，咦，特別正咧。哎呀，黃冚冚啦！尤其是我哋特別揀嘅雞啊，係唔同㗎，即係我哋要求啊。嗱，而家呢一個就唔同啦，呢個本身就唔同。係滑雞，係呢個滑雞。哎，嚟啦！好啦，咦，就兩方面抵噶啦。真係龍天唔得嚟。攞咁多，係，合作。已經入晒味咗㗎啦，依家。啊，呢個啱。鹹水鴨啊，有味嘅啊。快点，再做一次。哎，而家嚟緊，等緊。我雞翼啫。好靚啊！特別係辣嘅芽菜啊！學兩個。芽菜啊！ OK，go。Yep。Bumbu kasih satu. Pasri.
唔該等先啦都。OK go。Last three。好，好。我菜人計係。我菜人計係我嘅。老細人多啲啦。多得㗎。打包兩碗飯去湯未？個皮嘅落呢個就係嗰佢咁樣樣。咁嘅呢個。係咯，咪呢個咯。叫咩啊？叫咩啊？雞尾二度。食咗幾日㗎啦？呢個雞比較好食嘛。啊 best。冇溫啊？食雞髀同朋友食雞耳度，靚嘅雞飯靚。我成日介紹朋友嚟食嘛。介紹啦，我個衞生介紹。特別單方嘅啫喎，呢啲河粉咯，我特別加肉㗎，唔夠厚啊！嗰啲係加料嘅，加料嘅雞絲河粉好滑。呢個白擔蛋肉。蝦肉。仲有咩滷咩滷咩啊？蛋滷豆腐。雞腳俾係煲仔包細個。哎呀，誒，留唔多。豬腳冇咗嗱，我唔係豬腳嘅，係雞腳嘅。雞腳冇睇到啊？啊，冇咗啊！哎呀，仲有咩啊咁啊？滷蛋滷豆腐。滷蛋滷豆腐嘅。一陣我用4隻俾你啦。好啊，留俾我啦。拿了娘，一盅。也来啊！啊，才知道誒，改次我們天天都來啊！我哋剪到咁快都嚟錯啊！佢啱出名啊，出到最後個薑蓉，你冇辣椒咩？計到邊時落去，都飛過嚟㗎啦。係靚喎，嚟出嚟，出嚟，嚟佢啊！盒仔食過分陣味啊！我當你我叫媽媽買有你這裡，你這裡。好，錄下片嗰啲啊。三個係啦，三個係啦。正隻棍，正！我哋雞王嚟㗎，你問我食雞就得㗎啦，我哋雞最中意嘅，無雞不歡，天天雞，菜園雞香又實，邊方食菜園雞嘅咧？我哋自己有養雞嘛，以前細細個嗰陣時食慣咗。加油，你嗰種係。係，熱身陣啊！嗰時有時間你加飯啊！係啊。有個大盒幫我包晒所有雞腳哦，嘿，好啊，燒肥晒，嘿，真係軟軟又嫩，哇，真係正啊！食過都翻尋味咯。喂，快啲！雞完雞落去就得啦。你唔使，你老人家，你坐住。
最緊要我做好我自己。哦，人哋講話你都幾樣堅持嘅喎，哦，OK 咯，1年你冇食過我飯，今時今日日日食我飯，非常滿意啊！OK，拜拜。多謝晒，多謝。拜拜。開心至好。